喺深港置業呢度咧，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咧就係江門嘅碧海銀湖啦。今日要介紹嘅呢套咧佢擁有我哋嘅海陸空而且咧成個樓盤咧有3500畝啦，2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啦。咁我所在位置咧就喺我哋呢個售樓部嘅位置啦。咁出嚟門口呢邊咧就會擁有一個碼頭嘅位置啦。咁我哋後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遊艇啦。跟住咧鏡頭去同大家介紹呢個樓盤究竟我哋依家咧先嚟到我哋呢個實體樓嘅呢個位置啦。呢邊咧就可以泡溫泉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帶咗一個私人嘅呢個碼頭嘅位置啦。可以喺呢邊釣魚都係非常之靚嘅。呢邊咧仲帶咗我哋呢個遊艇喺呢邊玩下啦，喺呢邊釣下魚都係非常之 OK 嘅喎。呢啲非常之稀有嘅別墅啦，咁總價咧而且先係200零萬再睇下呢個外觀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噶啦。咁就可以攞低啦。今次我哋上去睇下呢個格局究竟點樣先。首先咧我哋上到嚟咧呢邊就會自帶咗一個泡溫泉嘅位置啦，呢個就跟住咧過嚟咧呢邊咧就可以同啲朋友喺呢邊吹下水飲下茶都係 OK 嘅。所以咧一樓嘅位置咧就做咗一個 LDKG 嘅一個橫廳設計啦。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跟住後邊咧仲自帶咗我哋呢邊咧就有我哋嘅茶室啦，喺呢邊同啲朋友傾下偈飲杯茶。呢個 LDKG 嘅呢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跟住一樓咧仲有我哋呢個公共嘅衛生間啦。咁我哋一樓咧就冇設計有房房間咧就係我哋2樓呢邊。跟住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入戶花園嘅呢個位置啦。呢邊咧就會有一個茶，同啲朋友喺呢邊燒下烤聚下餐都係 OK 嘅。跟住呢邊咧可以作為一個房間，或者係作為一個我哋呢個客房嘅位置或者係整一個廳都 OK 嘅。同啲朋友喺呢邊吹下水。咁我跟住鏡頭上去2樓睇下究竟點樣先。咁到2樓嘅位置啦，呢邊咧呢個平台咧你就可以喺同啲朋友飲下茶飲下紅酒都係 OK 嘅。咁樓下呢邊咧仲會贈送一個入戶花園啦。咁而且咧仲送咗個偏廳嘅位置俾你啦。下邊咧仲可以 BBQ 喺下邊聚餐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2樓嘅位置咧，咁佢就總共有2間房啦。咁我哋依家入去睇下究竟點樣先。介紹嘅第一個套房嘅位置咧，同樣係望住呢個湖景真係非常之愉悅呢個湖景係好靚嘅。跟住咧仲帶埋衛生間嘅呢間房。呢邊咧乾濕分離，通通都係做好晒啦。咁跟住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真係超級無敵嘅靚景呢個景觀全部270度望住我哋呢個湖。每日清晨起身咧就望住呢湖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啦。跟住咧仲帶埋我哋呢個浴缸啦。呢邊泡住浴缸睇住我哋呢個湖景。跟住咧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衛生間啦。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咧足足有成100尺啦。全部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呢個面積。介紹完即係別墅咧，咁佢有我哋109平方130平方170平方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咧就係130平方嘅呢個面積段啦。咁佢講真啦，200零萬即係你喺珠三角任意一個地方可能先係買個平層咁100-200萬咧就可以買間別墅，所以呢個性價比咧真係非常之高咁香港朋友咧嚟到我哋呢度咧咁可以選擇坐我哋呢個直通樓巴即係去到我哋太子或者荃灣呢邊嘅，都係個零鐘頭嘅時間啦。咁你或者可以
港車北上啦，過嚟呢邊咧先係個零鐘頭啦，所以咧交通呢邊係非常之方便，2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珠海啦。咁門口咧仲有我哋呢啲自帶嘅呢個碼頭啦，溫泉入戶啊，即係呢啲別墅咧，即係買一套即係少一套噶啦。如果係有中意呢啲總價又平嘅咁性價比又高嘅。近排咧，呢個碧海銀湖咧都受咗我哋好多香港乃至呢啲出咗國嘅華僑朋友都翻嚟去睇一睇呢啲別墅，即係或者自己買翻嚟度下假或者喺呢邊平時過嚟休息下，同啲老友過嚟呢邊玩下，都係非常之 OK 嘅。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留言俾我啦。今期節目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